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eronica 邵佩斯，我係一位兒童品格教育導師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nnifer 岑幸賢，我係一位媽咪啦，同埋一位心理輔導師。歡迎大家收聽 Free Your Claw。今集呢，我哋想輕鬆咁呢，同大家去傾下關於買名牌，究竟係真係中意個設計啊，定係俾社交媒體同埋身邊嘅目光推住走呢？好啦 ，Jennifer，你第一個名牌手袋係點買嘅？第一個名牌手袋呢係 Gucci brand， 我記得係18歲我生日嘅時候，爹哋媽咪送俾我嘅。咁我仲記得嗰陣時個價錢係8000蚊，咁但係當時嘅8000蚊已經係好多㗎啦嘛。咁而家咁多年後啦，就會覺得而家買一個8000蚊嘅手袋都 OK，因為其他已經係好貴啊嘛。係咩手袋嚟㗎？係其實一個斜孭手袋嚟嘅，係啦。Messenger bag 嗰啲，而家有冇 keep 住啊？仲有冇 keep 得好啊？係咪皮嗰啲嚟㗎？唔係皮嚟嘅，係好似類似啲 canvas 啲質料咁樣嘅。OK。你呢？你第一個名牌手袋呢？都係最近嘅事嚟㗎。係我係自己買俾自己一個細嘅 Chanel card case holder，大概係有個 gold chain 咁樣嘅斜孭嘅，不過佢就啱啱係好細咁樣個 card holder 放喺我個 hip 度咁樣啦。哇！我都用咗幾多錢？嗰個包包係18000。係啊，我就喺個網上面睇到嘅，我話哎呀好靚啊，我過去睇下先，做完個 MC job，跟住入去睇啦，問下呢個有冇啊？咁個 sales 話我幫你去睇下，跟住佢話有呢個嘅白色嘅，咁我話我想要黑金嗰個，咁佢就話 OK，我幫你 check 下，然後佢真係攞咗出嚟咧，我隻眼係發光噶。見到個實物，咁我檢查啦 ，OK， 我覺得 OK，咁我即刻就 OK，我就要呢個袋啦。我見到有其他人都有望咗個袋，我就覺得哇，原來呢個袋咁 high value 噶咁樣。我之後同我阿爸阿媽講，哇，我30幾歲女買咗個袋俾自己，仲係呢啲咁樣細細個嘅廢包，你哋估下幾多錢？我話18000，跟住阿爸阿媽話，哇，你咁抌本啊？我話係啊。我想慶祝自己咁辛苦揾錢。好，我下一個袋呢，就我真係好中意嘅一個袋嚟嘅，係 Chanel 嘅 Classic Flap。當時幾年前我買嘅時候係 Covid 嗰陣時啦，都要成68000啊。係啊，我諗咗好耐買唔買啦。咁當然你要買到先得噶啦，你要即係有少少 shoe shine 啊，或者求嗰個 sales 問佢會唔會有呢樣嘢啊，我想買啊。咁我就試戴嘅時候又覺得哇幾實正喎，個 chain 又好似好重啊，跟住個皮咧，哎呀好似一個 jewelry box 咁樣好靚啊。咁就 OK， 買唔買好咧？68000，68000，68000。跟住咧我就同阿媽不停喺度討論啦，阿媽又話我覺得你值得呢個袋嘅，因為呢一個係好 classic 啦，咁同埋有個投資價值喺度。係啦，因為我嗰個袋咧拎咗翻去，我講真，我淨係攞咗佢出嚟2-3次，但係要好錫住個袋，羊皮嚟噶，我驚揩花，你又要唔可以擺太多嘢入去，你擺太多嘢你又驚，哎呀個袋太重啊，你又唔可以夾扁佢，唔可以整濕，即係有好多呢啲比較多嘅考慮啊，好有少少麻煩噶，我自己覺得睇落去好靚，但係實唔實用咧就另外一回事，所以我唔明點解啲女仔係要 collect 呢啲袋嘅，我真係完全唔明。我屋企淨係得呢2個最貴嘅袋啦，我已經覺得我已經買咗我人生最想要嘅袋，我唔需要再買其他嘅名牌嘅手袋。我諗1年前咧用咗個6位數字咧，就買咗俾自己嘅第一個 Birkin 手袋。咩顏色？係一個 beige 嘅顏色嚟嘅，奶白色嘅，咁金色定係銀色嘅？金色扣嚟嘅，有 taste。但係我覺得嗰一刻咧，其實有少少衝動嘅，即係會覺得其實係咪真係需要啊？定係真係覺得點都要保存一個咧？即係講真一句咧，佢係用得最少。你要錫住佢嘛？係咪？唔係淨係錫住佢，係反而係覺得，我覺得佢擺喺度好似靚啲，即係好似一個裝飾品放咗喺度咋。咁但係我唔想咁樣諗佢嘅，因為我係想件事係 functional。somehow 唔知點解係我係好少用佢。
有陣時我都覺得係有少少浪費嘅。所以你 shopping 你買呢啲手袋係為咗欣賞佢，當佢係一件藝術品。我有陣時可能我覺得呢個就係好 depends 我哋平時行街買嘢嘅習慣。有啲人嘅習慣就係你見到嗰樣嘢你好想買，同你深思熟慮完之後你買唔買？我唔係衝動型，我係會諗好耐先買。攞個任何好平嘅嘢我都係會深思熟慮諗，買唔買先買。我係一個好 care 功能性嘅人，同埋用唔用得耐呢？有冇其他人可以一齊同我分享呢？我啲手袋都係同阿媽一齊分享。你覺得如果你係冇即係錢嘅限制啦，即係話 let's say 你係可以任由你去行街買嘢嘅話，你覺得你自己係咪都會中意買名牌嘅人啊？我會覺得我值得呢一個名牌嘅價值，我自己本人唔好話我公主病OK 我覺得我值得啫，即係我有呢個 confidence 去 carry 佢。但係我肯唔肯俾呢嚿錢去買呢？我就會真係諗下咯。因為你越儲越多嘅啫嘛。咁翻到屋企，你睇住佢係好靚，但係你又要錫住佢用。你要諗點樣去襯，其實都要好多時間去栽培呢件事，同埋當然如果你個 lifestyle 係可以咁樣，咁啊絕對 OK 啦。即係香港女仔一定係中意名牌嘅，但係我有少少唔同，我覺得名牌代表住係一種價值。我就認為如果你而家未有錢可以買到嘅，咁但係你可以增值你自己嘅價值，都知道你可以有呢個目標買到啦。但係當你真係買到嘅時候，你係咪真係有嗰種咁大嘅滿足感呢？我自己就會覺得好靚啊！嗰一刻買完，但係用咗幾次之後，佢都係一個袋啫。係啊，即係佢個價值冇貶值，但係你對佢嗰個心心眼呢係慢慢冇咗噶。係啊，你唔會咁珍惜佢，淨係嗰一刻，即係嗰個高潮位去到嗰度好正啊！用幾次跟住都係咁啫。我覺得名牌好嘅地方就係你睇落去好有價值，但係 for me， 如果我用一個名牌，我係喺某一啲場合先會用佢，因為我覺得呢樣嘢係提升到我自己個人價值，同埋我會俾人見到我係有嗰個 style。名牌俾到我哋嘅價值究竟係內在定係外在嘅呢？例如我之前聽一啲 OL 佢哋係因為嗰個人有呢個袋我都想要啊，我點樣去即係multiple transaction 我都會去慢慢咁俾翻嚿錢。你會唔會好中意嗰個袋，跟住咧就分期付款，即係無論你要得到佢，你買到佢啦， you're in possession of it，即係你肯唔肯分期付款咁俾啊？我自己個人我唔會啊，即係你話分期付款去，譬如買架車，咁呢個係實用啊嘛。咁但係你話如果要分期付款手袋，我自己唔會咁樣做。Okay. 你呢？我都係 functional 嘅人嚟嘅。但係我可以明白有一啲人可能佢哋冇依嚿錢去買樣嘢，或者佢哋嘅生長環境係冇呢啲名牌啊，一啲比較富裕嘅 background， 佢哋會買呢啲袋，令到嗰啲比較富裕嘅 background 嘅人咧覺得佢哋足夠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咁樣係無止境嘅，同埋你永遠係 live up 唔到人哋對你，因為你自己本身嘅 background 唔係咁嘅時候，但係你要做到自己係，其實我覺得反而係辛苦咯。但係你呢個係理性嘅角度啊嘛，有好多人係會因為呢樣嘢，我要上進，我要去到嗰個位，啱嘅，我就要先去投資或者先去得到嗰樣嘢先。我唔理我係借我朋友嘅好靚嘅手袋又好，總之我一定要做到最靚，俾人睇到。係嘅，我覺得有啲人係真係咁樣嘅，即係可能去租手袋啊，或者去借朋友嘅手袋去影幅相，令到自己係好似自我感覺良好啲。係啦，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咁樣有啲係 unhealthy 咯，即係個心態我唔知啦，可能有啲人覺得唔係，因為咁樣佢先令到自己有動力。有啲嘅例子係佢因為想渴望佢有呢啲嘅生活，令到自己好工作上好奮鬥，去得到呢一樣嘢。咁我覺得呢樣嘢我 admire 嗰個女性係有咁樣嘅想法咯。講到名牌，你覺得名牌嘅 value， 如果人哋買俾你同埋你自己買俾自己，係咪唔同嘅感覺？好唔同啊！講下，因為唔係，我覺得唔同嘅位係，我覺得嗰個價值係多咗好多喺度。當人哋買俾你嘅時候，係嗰種即係一啲嘅心意啊，或者係大家
一齊用呢個時間去諗啊，係咪呢個袋啊？即係同你一齊去揀，或者係一個有意義嘅日子嘅時候，我覺得係會唔同咯。你就中意人哋買嘢俾你係咪啊？嗯，我就咁樣聽。我係中意人哋有呢個心思，同埋有呢個嘅想法。係啊，唔 OK，一定係要名牌，但係佢係會有呢個心咯。咁我覺得如果你自己買咧，嗰個感覺係會有真係有少少唔同，我覺得。嗯，咁我覺得嗰個價值冇人哋買俾我嗰樣嘢咁高，唔知點解突然之間。 OK，係啊，我係相反啊，我自己買俾自己，我會覺得哇，真係犀利。I make good 係 money，嘅，啱嘅。 I make good money. I Yeah, pay for my yeah, stuff. yeah. I'm responsible for my own stuff. Yes, yes. 咁我就冇得怪自己啦。Yes，因為我有時會覺得，如果人哋買咗個 gift 俾你，但係如果你而家已經係冇同嗰個人接觸咧，咁嗰個袋都係有一種感覺喺上面，唔係話 ex-boyfriend 嗰啲啊，唔係話啲姐姐嗰啲，純粹係哦，你會記得呢個袋嘅來源喺邊，啱㗎。咁你就會諗起哦，曾經咁樣。咁有時我會有呢啲袋或者呢啲衫或者啲物件，我寧願 donate 咗俾人，或者係賣咗佢。因為有一種情感或者情懷喺上面，同埋咧，點解我自己就覺得我買俾自己會覺得舒服啲？我會覺得我唔使靠人去得到嗰個快樂。如果我要靠人去買一份禮物俾我，and then I will be happy， 好似我個快樂放咗喺嗰嚿物件或者係人哋俾我先快樂。所以我哋係咪鼓勵所有嘅女士們嘅聽眾咧，都係自己有能力自己買？咁如果俾你去揀嘅話，其實你覺得自己一個係中唔中意名牌？我就係講個名牌，我唔需要中意名牌啊。因為我覺得名牌背後佢係 sell 緊一種 history，佢點樣去整，佢點樣去 style。咁我哋每個人都可以 work on ourselves，點樣去調節，點樣去令到自己靚啲。好似你頭先講嗰個內在嗰樣嘢，如果嗰個人係冇嗰個內在而散發出嚟嗰個外在，佢點樣帶一個名牌包包啊？咪都係不過於此。但係如果佢自己係覺得佢個價值係同個包包一模一樣，咁散發出嚟嗰個 confidence 係完全唔一樣。但係嗱，我呢個問題咧應該好值得問你啦，因為咧你都係 Vancouver 翻嚟噶嘛。咁咧我前排咧同啲朋友傾開偈啦，佢就發覺到啊，佢喺溫哥華嘅時間咧，其實完全咧唔會諗呢啲任何物質，係因為嗰個文化啦，同埋大家嘅即係平時嘅生活都係比較簡單、比較樸素嘅。但係翻到嚟香港嘅時候咧，就感覺周圍啊都係散發住所有即係 branded 嘅嘢啊咁樣。咁你點樣睇呢一樣嘢啊？OK， 我自己就覺得喺加拿大，佢哋係真係比較淳樸。你知唔知嗰邊嘅稅？你賺翻嚟嘅人工嗰邊嘅稅係40% 啊。咁你有埋家庭，你點樣去考慮呢啲咁即係比較膚淺嘅奢侈品咧？係唔會諗到呢樣嘢，淨係會用一啲實用型嘅嘢。咁睇下你放個重心係乜嘢啦？你嘅重心係家庭，你嘅重心係我要生活喺加拿大嗰邊。咁你就唔需要啲奢侈品啦，你淨係需要最基本瞓覺食嘅，陪屋企人、工作、that's it，同埋自己嘅樂趣。咁講到話香港啦，香港係有好多嘢，好多 desire， 好多唔同嘅廣告去激發你嘅情緒各樣嘢。咁你自己要有呢個心理準備。哦，你見到嗰樣嘢，哇係好靚喎。咁但係你要 step back，咦，我需唔需要呢樣嘢咧？哇，嗰個女仔個手袋好靚喎，但係你都要諗一諗，咦？佢係做咩行業令到佢可以成日有呢個手袋㗎？同埋我覺得好好奇嘅就係，個個人都有咁靚嘅手袋，但係佢哋裡面係咪真係覺得好富裕咧？我又冇真係咁樣訪問過，我唔知。但係我自己就覺得，通常戴呢啲咁靚嘅手袋咧，你經過其他啲女仔 carry 嘅手袋同你差唔多一樣咧，就開始有一種比較。但係你咁樣比下去係對你自己嘅心係唔良好，亦都唔健康嘅。所以我自己就覺得，只要你覺得你係足夠，你買咩袋去襯托你自己都係 OK，係睇下你點 style 嘅啫。你唔需要下下要用一個手袋去話俾人聽啊，我就係 Hermes， 我就係上流社會，你唔使噶嘛。你嘅衣着啊，你嘅談吐啊，你嗰個散發出嚟嘅氛圍啊，你可能淨係買一啲細嘅 accessory 已經 show 到
I am this，嗯我唔需要咁 flashy 咯。哼，你認為呢？係啊，我好 agree 你所講嘢，同埋你講得好好，因為有陣時某程度上係我哋嗰個心理嘅健康，好容易你會入咗去呢一個世界裏邊，就係覺得我應該要去咁樣做，但係又其實自己又唔知點解要咁做。好似你頭先所講，就係佢內心世界可能其實係好孤單，或者佢係儲咗好多個月嘅錢去買一樣嘅嘢，咁但係其實佢哋滿足係幾多呢？幾耐呢？可能其實只係嗰一下嘅開心，咁佢裏邊嘅內心世界其實我哋係冇人知佢諗緊啲乜嘢，咁所以我有時我會覺得我去到譬如有啲嘅地方，譬如去喺溫哥華或者某一啲嘅地方係比較簡單樸素，其實你個人都會好舒服，因為你冇咗嗰種比較喺度，因為確實我覺得喺香港或者我哋嘅 social media 係不停去發放好多呢啲嘅信息。好即係多要買奢侈品，要買呢樣嘢，你要去做呢樣嘢，你要達到呢一個 status，你先可以得到更多嘅嘢。但係你不停咁樣追，其實係自己辛苦。要真係諗一諗，what is life？What do you want life to be？我哋唔係叫大家唔去繼續去買，只不過係自己要知道你追求嗰樣嘢係你嘅背後嘅心態係啲乜嘢咯。咁呢樣嘢先係我哋即係今次我哋想講嘅主題嘅一啲嘅重點。而我哋今集呢，都係想講翻我同 Veronica 嘅個人對物質啦同奢侈品嘅意見，只係反映我哋兩個嘅一啲嘅睇法。咁大家都可以用呢樣嘢作為參考啦。咁唔知大家又對於奢侈品同埋物質個地位嘅輕重係幾多呢？我哋都想聽下㗎，記住同我哋留言啊！好啦，今集講住咁多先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